好，今日復出戰，同阿明仔去吊個屎桶，簡單，輕負荷，唔使攞太多嘢。去蒲台島啦，應該都係今年好似吊放幾好嘅，因為好熱啊！今日出嚟好似成33、4度咁樣。天文台仲有 warning 話有雹啊，短期內，希望唔好影響我哋吊行。好期待爆吊，突破上年82隻。明仔又到咗啦！好。Hello 明仔，好耐冇見。好啊。好，吊放決定吊點，明仔帶咗我哋去西貢附近。Google Map 叫平面洲啊，好似。打你唔夠大係嘛？大啲好啲喎。啱啱去到黃昏。手指呢咁細俾你先。拖咁一度大少少，即係行1條手。拖完之後咧，由佢自己飄落翻去，然後先擺一陣又再上。你開咗啦，開咗啦。誒，嗱嗱搞掂。好嘅，有喎，咁早已經有。米仔食。細米仔會比較好啲。米仔啊！睇下係嘛？搞掂。好。又有。有料到啊！一陣先啦，儲多啲先啦，係。喂，有喎，真係6米。水平蝦，久違嘅開齋。有，爸爸，中啦，爸爸。哇！攞入嚟先啊！哇，爸爸啊！哇，犀利啊！一齊中，爸爸嗰隻頂4、5隻。Good， 抵坐喎。係啊，抵坐啊。好嘢。中晒市，今次我米仔啦。Good。爸爸都中頭先 ，good。到嚟啊嘛！咪住，停一停。你俾支。布質咧，我哋有第2種嘢。呢啲係啲好腥嘅啲魚脷嗰啲劑咧，特登攞嚟出嚟。咁佢哋會食到。布質就可以咁用，膠嗰個就上唔到味咁啊，算啦，係啊。
佢呢一款普泡咪就係講緊就係有加啲類似嘅嘢落去。即係有味嘅本身又係。好 hit 㗎呢個。哦。普泡啊嘛，都好多代啊，淘寶啊。我就係見人嚟講，但係我唔知就係呢一款。佢有幾種嘅，佢呢個咧就係俾你擺米雞嗰個位嘅。哇！隻底薄嘅，有佢有。本身加埋味真係犀利喎，自帶味道。係咯。比想象中好啦，已經。又有啦。識咗咪加咗嗰啲。嗱，係咪咧？冇呃，即刻食嗰隻。冇呃你啊！誒，你有冇嗰支誒？嗱，呢度小位，你哋一齊用啊！如果想要嘅話，係呢度。係，我同你對翻開啲先，係。我就翻你係啦。我去埋前面咪 OK 咯。係咯，我再前一格。誒，有桶前面。哎，掂晒。哇！有，唔使擔，慢慢。米仔即刻開返。我10幾啊，亂嚟啊！開咗口，成個海好似 active 咗。又嚟啦！傾一傾。好嘅。有啲料，你知唔知我哋特登今年做一個咩動作啊？將2號絲改做好半成副絲。上年同你玩嗰水，我上年都裝你1次啫嘛。有個師兄嗱叻，開口時候係人都釣到嘅。係冇錯。越考驗大嘅時候咧，船尾師兄係咁釣，佢俾我個 tips 就係再有啲，再有啲，再有啲。不過我自己就冇特登用蠔油，我2號半咯。2號半。合理嘅。因為我同你上年嗰船咧，有個太太佢揸有個太太揸5號絲，佢話佢上次釣到，咁上次即係只能講就係釣放好咯，可能。咁但係考驗越要求高嘅時候，就係邊個越得用自然嗰個就捱到最後都繼續釣到咯。所以咧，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咧，當你冇乜流嗰啲地方咧，個廠唔好咁做。係，飄啲好啲。能夠輕啲嘅盡量都輕啲。咁又爭好遠嘅。啱。哇！小心，所以我哋今年都有備而戰啊。都係換咗部新船俾你咯。誒，有啦。歐陽，你哋有冇紅頭綠身啊？紅色頭綠色身嘅嗰啲米仔啊？嚇？紅色頭綠色身。類近顏色都試下，今日係嗰個顏色都幾平均㗎，食你。好泡㗎，同埋呢啲咯。都得㗎，都試下，乜都試下。有紅色頭嗰啲啊？紅頭綠身啦，係啊。我俾埋個加錢資本俾你試下啦，唉。加錢資本啊！有啲搞下喎。你掹佢一個，嗰個叫。你哋上呢個攞嚟做底㗎，做底嘅，底嘅，代替個廠嘅，要個廠。有冇攬啊頭先？有嘅，有攬嘅，有攬。O K 嘅，O K 咁我唔使換咯。你唔 O K 就攞呢隻去玩。我都有隻底㗎，呢隻料，試下咯。呢隻咪頭咯，我用緊咯，做底咯，呢隻 O K 㗎，做底嘅呢隻攞嚟。即刻試。你識買呢隻？短賣呢隻都係㗎，呢隻都係底。不過嗰啲唔知係咪魚嚟嘅，其實。我用緊㗎，而家都，我做過好多口啦已經。我短賣嘅啫，短賣都俾你買中喎。睇到。哇！點
個鐘喎。哇！成海啊！呢隻好似睇住我啊，爸爸！望住個竿啲機啊！水平蝦都唔開啦，同隻。8秒。冇咗啊！變晒。係。一直都停。釣得輕鬆咯，你話如果暴雨但係好厚咁都難搞。好搞笑，好搞笑喎！好多時候真係落大雨開口嘅。我聽到網上啲人都咁講啊，揼到狗屎咁，但係哇好好喎，釣得嗰晚。好快啊！咁你揀啦，你肯唔肯捱嗰場咧？係咁，當你如果你係見到危險嘅，梗係到時啦。尤其是係咩強陣風啊、雷暴，係睇住佢劈落嚟嗰啲啊，好搞啊嗰啲大佬，學游魚唔使搏命咯。啊，今日未試過 double 添。係咯，未試過。係我一口。哎呀，你試過啊？我頭先試咗張 double。哎呀，個啲 size 最好做。咁啊係。唔係太大隻，係玩就佢個冇玩咯。你話真係比葡萄啲大隻啲嘅講真。好似係。但係而家葡萄冇咁密口啊，真係。你有冇冰啊？冇冰嚟。冇啊冇啊冇啊！你整包冰佢啊！好，唔該晒。慢慢啦，慢慢你釣埋呢彎先。哇！啲魚仔好活躍啊，唔知點解，係咪有嘢追咧？追個夾仔。暫時你一條 oversize。咩啊？咁你唞下啊嘛，買到斷晒貨一段時間。有啲顏色 brand 到買唔到嚟。我10點多上嚟。喂，出咗啊？佢有啲料啊，係啊。走過去都。認下啦先，我幫佢綁㗎。尋晚我幫佢打晒結先嚟嘅，佢上3個嘢就走得釣啦，係咪？真係享受啊！係啊係啊。我嘢留翻俾隻仔做。係啊。唉。又有喎，佢真係。啊！呢個色今晚得。係咯。呢個色我用過麻麻地。係啊，我哋跟你咁耐都係第一艇釣到而家，唔捨得換啊！呢隻 Yamashita 粉紅色，好平均，好有放心係啦。嗰隻米仔喎。爸爸今日on fire 啊！暫時釣贏我，好明顯。咦，又有喎！啲料嚟啊嘛！有啲料，有啲料。又好似有。係啊。Yamashita 粉紅色。而家冇再出㗎啦，而家。我懷疑有，我懷疑淘寶都有。啊，淘寶都有買Yamashita。有。唔好泵，唔好泵，唔好泵。好有效果嘅聲音效果係嘛？有料到啊嘛！大隻嗰隻蝦仔食唔食過？有。多唔多？
佢就唔多，我就一半一半。嗰邊細隻嗰啲油先應該唔係好咁攬佢。正路係嘅。大過佢咁滯。而家越嚟越深啊！11、2啦，而家要2喺度，11、2至12、3啦，而家喺度分佢。而家啲油煙，香港啲油煙唔同人樣嘅。想玩船啊，就到時間嘅話跟你玩啦。船我就好老實，禮拜6好少開嘅。啊，唔緊要。哇！呢條友真係。係犀利。哇！我都有啦，一群啦。誒，呢隻我精神啲喎，好似。唉，有隻精神少少。你會見下咧，佢越食越低咧，其實應該佢一路開始低落去啊。而家係下邊種啊嘛。係啊。我頭先都係下邊種啊，11、2我已經。係啊，所以個層係反而係底嗰門你會種多啲，因為佢成群喐緊。喂，嗱，有啊。誒，慢慢，唔好太興奮。嗱，甩咗啦，鑑生俾你泵甩咗啦。抌翻2米，睇下揾唔揾得翻佢。我頭先真係啊，抌翻落去2米。好多時候攬嗰啲咧唔翻口㗎，隔離嗰隻追埋嚟。好重啊！呢隻好重，好重中咗。Double hit，一隻、2隻。Double hit 啊！哇，真係。兩隻。有冇出寶啊？哦，起碼。下邊翻嚟先啊，條須咋？下邊得條須咋，翻嚟先。下邊係啦。清過嚟睇下，哇，得，你仲有一條，係啊，仲一條，好。我睇翻上年條片，我哋組82隻2個人，今日有機會，靠佢啊，我唔得啊，今日有機會過喎，靠佢啊，佢好似幾密。我哋臨出發前就睇一睇翻上年同你嗰條片，咁咪1年啦。歐新，所以水咗大。好。幾多米啊？嚟㗎？12.3，我而家係free喺12.3。哎呀，係咪走咗隻啊？佢真係不得了，佢轉入咗直路而家好似。我喺度睇你變得啦。唉，我拍片嘅啫。有啦，真係好深水，底錯係啊。呢個咪 GB 版咯。GB 版啊，係啊。我唔知仲有2塊到喎。買咗幾廿塊邊？幾廿塊啊？20塊到啦。哎呀！跟住又包埋熒光紙，係啦。佢搬個鋪添嘅，但係我冇由佢出世開始跟到而家。哇！12米真係喎，爸爸12米秒喎。各位落心啲啊！大家有啲紙啊，前面係咁種啊，唔該停個頭啊。12、3米啊！Free 杯12、3米係啦。有啦。哇！
打過。就係呢隻米仔。係啊，就係呢隻。新綠頭粉身咁樣咯。慢動作。哇！水面戳添啊！有啦。都係好深嘅。十零嘅都係10幾。哇！有一口大少少，好似少少咁多。哦。啊！哇！實到啊！哇！佢將我隻手指當係假你啊，係咁攬實。會咬㗎，係啦。都攬嘅手指埋嚟㗎。好彩啫，好彩冇俾佢咬親。明仔車你出40行，車你出10年都得喎。啊，都係深水啲嗰啲啊？係啊，我自走啊，大佬。車你去街市買得。係啊，犀利。搭慢啲，慢啲。哇！一齊嚟啊，同你。哎呀！我甩須，你就上到。可以。閃翻啲人出。係啊，7米啊嘛，一齊撞同你，不過我甩咗。係啊，開翻一陣，把握把握。四運機會嚟啊！哇！醬油漬啊，真係。你唔要翻㗎啦，係嘛？得吧？早啲收工啊，好唔好啊？有冇人有意義啊？係啦。
啦，都差唔多啦。啱啊，啱啱。好，收工。好，啲風都係咯，唔係人咁品啊。應該拉到啲啊，應該埋到嚟啊，隨便。諗住佢唔高啊。哇！聽下啲風聲，要到尾聲啦，10點零。今日啲熱空氣，夜晚就拗出股咁嘅風，啲雷雨帶應該嚟緊，我哋就收工啦。標方唔錯啊！好，收乾快走。成功逃出個雷雨帶，乾爽晒啦，個天冇落雨先啦。攞齊嘢啦。好 ，good， 今日超標，超標啦！新地方都釣到。